係啊，繼續翻到嚟咧，就係有問必答嘅環節。我身邊嘅嘉賓咧，繼續都係我哋咧研究部嘅經理 Jason 喺度同大家打入股票熱難噶。Jason 你好，係Mac你好。好啦，馬上開始翻咧，繼續咧就係電郵方面嘅查詢。不過先聽聽咧，就係嘉玲觀眾方面嘅電話先啦。電話旁邊接通咗有邱小姐啊，早晨。係咩？主持早晨，Jason早晨，你好你好。係你好，Jason，我想請問你嗰只2382咧，我未有貨嘅。如果想買一隻股票嘅話，應該邊位買入咧？咁同時我想問嘅嗰只3800同埋968，你同我揀其中一隻邊個位買入咧？唔該兩位。好啊，咁啊，先講下啦，就係信宇光學先啦，2382啊，咁啊，見到現時嚟講咧，做緊咧就係11.82，今日啦個調整比較明顯啲啊，咁跌緊超過4%啊，咁啊，見到咧即係早前嚟講咧個蘋果嘅股價啦，咁啊見到急挫喺美國方面上市啊，咁啊見到咧就係咧個股價急挫啦，見連帶咧信宇光學都要跌噶，咁但係咧最近嚟講有翻個回升之後咧，又再偏軟翻咯，應該點睇股價？嘉玲觀眾想買喎。係啦，咁講緊即係呢間公司咧，本身其實喺嗰個業績啊，或者嗰個業務發展方面咧，都相當之係對版啦。咁睇翻好多之前啲大行都出報告咧，就將佢嘅目標價都係調高得好緊要。咁啊，最主要都係因為覺得佢去到出年嚟講啊，或者今年嚟講咧，嗰個手機鏡頭嘅銷售咧，都仲係有個好大嘅增長幅度啦。兼且除咗你話個出貨量大之外咧，亦都見到啊，佢喺嗰個產品嘅升級上邊咧，都做得相當好嘅，就不斷開發一啲啊比較高端嘅鏡頭啦，咁從而都令到佢嘅毛利率方面咧可以有所提升。咁啊，變相如果你話講呢間公司嗰個即係中長線嘅發展嚟講咧，都係值得去到吸納嘅。咁但係見到佢今日嘅股價就即係暫時跌得比較犀利啲啦。初步見到條十天線個支持咧就跌穿咗嘅。咁啊，既然係咁咧，就不妨等佢咧個股價再回多少少，去翻大概啊即係11.5左右呢啲位置啦，或者挨近翻條廿天線嘅位置咧，先至去買翻啦。好啊，另外嘉玲觀眾啦，咁啊，周小姐想稱下兩隻嘅就係嗰啲嘅太陽能股啊，分別咧就係咧968信義光能同埋3800保利協鑫噶。咁啊，睇個股價走勢表現啊，似乎信義光能啦，就手勢好似靚少少。咁但係見到啦，3800做大股東嘅協鑫新能源啦，琴日嚟講都有個配股嘅消息，不跌反升喎。咁啊，先問下你啦，咁啊，兩隻嚟講，如果稱嘅話咧，應該揀邊隻啊？係啦，講緊即係你話協鑫新能源做下游嘅發電廠咧，當然就能夠比較受惠啲啦。咁但係始終保利協鑫咧，我而家都擔心個問題咧，就話因為現時啊，國內嗰個多晶硅硅片價格咧，都係今年升咗唔少嘅。咁去到呢啲水平，你話再有冇一個好大嘅上升空間咧？暫時睇翻而家有好多一啲啊，就係多晶硅嘅生產線之前係停咗產嘅。咁但係因為最近個價格上翻嚟咧，就變相佢哋又再次係復產啦。咁所以而家有好多分析都講到咧，去到出年啊，國內方面嗰、那個即係太陽能嘅硅片咧，亦都會再度出現翻嗰個產能過剩嘅問題，兼且嗰個嘅即係過剩個幅度咧都係幾嚴重啦。咁所以如果你話3800嚟買咧，就純粹係走一個好短線啊。咁你話去到出年咧，我就覺得咧有少少保留噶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以一個即係實淨嘅程度啊，基本面嚟講咧，我就覺得信義光能咧仍然都相對係比較實淨啲嘅。之前我俾佢目標價就2.8啦，咁見到佢喺琴日同埋前日咧，都曾經係啊，就係話突破過呢一啲嘅位置，咁但係暫時係企唔穩嘅。你見到佢都係啊，上到2.8啦，跟住落翻嚟，咁但係好彩而家喺大概2.7呢啲位置啊，即係十天廿天線咧，都叫做暫時係頂一頂到啦。如果你話要買嘅，我覺得你喺呢個價位咧可以啊，即係少住吸納翻。一旦見到佢唔對路，係真係跌穿咗2.65呢啲位置咧，咁啊不妨啊短線嘅話咧就走一走先，等佢個股價再落翻去大概2.5咧，先至再買翻。呢啲位置上望啊，即係如果你話佢下邊唔穿廿天線嘅，上望嘅目標咧，暫時都只能夠係睇翻3左緊嘅啫。好啊，咁啊，講完咧就係電話方面嘅查詢 ，Jason 同你跟進下電郵方面嘅問題啦。咁有位吳先生啊，想問兩隻股份，咁先講第一隻啦，就係2883，咁啊就係中海油田服噶。咁啊見咧平均價佢已經有貨，就係21.2啊。想問下啦，而家點樣部署？咁暫時嚟講捱緊價，現價做緊19.14，都跌緊接近5%噶啦。咁見到咧就係九月頭開始嚟講啦，股價就開始走弱啊。但係睇翻佢本身嘅基本因素啊，咁見到咧就係啦中海油田服啦，其實近幾年咧積極開拓翻咧就海外嘅市場，
過幾年嚟講咧，都海外嘅業務都有一定嘅成績，嚟緊都差唔多超過三成嘅收入啦，都係海外嘅。其實基本面上好似唔差喎，呢只嚟講應唔應該守一守啊？係啊，去海外業務嗰邊，包括就話中東市場啊，一啲亞洲新興嘅國家咧，其實都已經係有個相當之高嘅滲透率啦。咁、啊，除咗你話即係海外業務做得好之外咧，亦都見到啊，佢喺嗰個即係技術水平嘅 upgrade 上邊咧，都仍然係做得好嘅。咁因為嚟緊都有好多嘅油井項目咧，都可能要喺一啲即係深水上邊作業啦。咁所以變相對於啊一啲技術嘅要求咧，都會係更加高。咁所以變相令到佢嗰個嘅議價能力方面咧，應該都有個幫助嘅。咁但係點解你話呢個零兩個月啊個股價由高位係跌落嚟，跌得比較多咧？都係受到嗰個油價拖累嘅，咁因為始終見到近期油價急跌咧，都有機會令到一啲啊就話係油田嘅開採商咧就會減慢嗰個開採步伐啦。咁對於呢啲設備嘅採購方面咧，都會係即係可能褪後咗啲嘅。咁所以變相啊，見到佢嗰個嘅股價咧，因為個油價下跌咧，都係跌得比較急。睇翻個走勢方面咧，佢之前最高就上過23.4啦，咁但係最近呢個零月回落嚟，而家係連20蚊都跌穿埋咧。其實去到呢啲位置咧，我就覺得係一個幾好嘅吸納時機嚟嘅。一來睇翻之前喺八月初嗰個低位咧，大概18.7左右啦，都係有個幾大嘅支持。咁你見到呢一陣啊，如果佢嚟緊真係有機會穿咗穿19蚊嘅話咧，不妨係可以小注買翻啲嘅。另外啦，咁啊，嘉玲觀眾吳生想問埋只1299友邦保險啊，佢係未有貨噶，咁啊想咧睇下個入貨位咧喺邊度，同埋咧就係嗰個成個部署要點樣噶。咁見到友邦啦，咁啊最近嚟講，依家黑個股價啦，做緊就係咧跌緊超過2%啊，做緊41.25。咁啊友邦啦，下個禮拜五啊17號就要公布翻第三季嘅成績表啊。咁其實近幾次嘅成績表咧，都令大家都唔會失望噶啦。咁啊另外都有啲大行喺度唱好翻啦，德銀、瑞信同埋富瑞啦，都係聯手唱好啊，咁啊叫大家去到買入噶啦。咁啊，呢只股份嘉玲觀眾未有貨，可唔可以炒一轉業績啦？係啊，見到好多啲大行其實俾咗目標價咧，其實大部分都去到成啊，即係超過60蚊嘅。咁所以變相，如果你話睇翻佢現時呢個價位咧，就相對都真係唔係話貴啦。咁啊，同埋學你話齋啦，即係去到下個禮拜出嗰個業績咧，大家都對佢嗰個啊，即係新業務價值嘅增長咧，仍然都係有個憧憬。上半年方面雖然個盈利係跌嘅，咁但係純粹都係因為受到嗰個啊投資嘅收益所拖累啦，咁啊，但如果即係純粹計佢嗰個新業務價值咧，其實按年方面啊，都能夠係升到咧接近係23%咁多，咁相信呢個增長幅度咧，去到第三季咧都能夠係 keep 得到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呢一陣啊，見到個股價有機會回翻啲嘅啊，落翻去41蚊樓下嘅，咁不妨係可以咧吸納翻啲啊，咁就部署翻咧嚟緊下個禮拜出個業績啦。好啊，咁啊，爭取時間睇埋啦，位姓陳嘅電郵方面嘅查詢啦。咁佢又想問埋即係聯想992噶，咁啊見到啦，就係最近嘅股價啦，有啲回落啊，咁啊去到啦就係10天、20天同埋50天線之下，今日嚟講跌幅更加明顯啊，跌超過3%，做緊11.48。嘉玲觀眾就問啦，落到幾多先至安全咧？咁佢又冇講咧，究竟係有貨定冇貨？咁但係咧個股價走勢，覺得想問啦，個底去邊咧？嚇 ，Jason。係啦，如果睇翻嗰個即係走勢方面咧，咁其實佢喺9月初嗰段時間啊，都係即係做緊一個嘅近年嘅新高啦，最高都上到去12.7呢啲位置。咁但係幾可惜咧，因為近呢即係幾個禮拜啊，都因為成個港股跌落嚟咧，都拖埋佢個價位落咗嚟啊。咁但係如果你話望佢個基本因素啊，或者佢嗰啲產品方面嘅市佔率不斷喺度擴大緊咧，其實又唔應該話真係跌太多啦。咁所以你見到佢喺9月尾嗰段咧，當個股價曾經跌過落去啊，大概11蚊咧，都即刻咧有個好大嘅反彈咧，就令到股價就上翻嚟。咁現時亦都係啊諗住係再試多次嘅。咁只要你話嚟緊下邊11蚊呢啲位置唔跌穿咧，咁我相信成個上升嘅形態咧都係未改變嘅。好啊，唔該曬 Jason， 多謝曬咁多嘉玲觀眾啦，咁過往呢兩節嘅提問啦，咁啊呢節時間差唔多，最後同 Jason 做翻申報啊，過往兩節提及過嘅股份，自己有冇持有？啊，冇持有嘅。好，我哋先休息一陣，轉頭換嚟另一位主持人同大家跟進大市方面嘅最新表現。